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7月1號啊，我係隊長 Tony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啱啱今朝睇完32強世界盃啊，睇完法國啦，咁啊，挪威嗰場咧我就冇睇嘅。挪威本來我啊望佢輸，其實望科特迪瓦贏，點知咧咁啊俾阿夏蘭絕殺咗啊！咁啊，科特迪瓦最後嗰球又唔入，咁啊麥巴比今朝入咗2球啦，咁啊幫法國贏咗3-0啦嚇。咁啊墨西哥場我有睇嘅，墨西哥主場我啊覺得佢應該係會贏嘅嚇，咁啊贏2粒嚇，咁啊正路啊，初頭開個盤咧就係和啊咁嘅情況嘅啫嚇，咁啊。今日其實大家都應該係睇世界盃啊，即係咩回歸咩29週年喎，咁即係大家回歸咗咁耐，咁你覺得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啦？係咪先嚇？即係你唔好睇新聞嗰啲咩數據嗰啲咁嘅嘢啊，嗰啲都係呃人嘅啫，係嘛？啲鋪啊係咁執笠嚇，失業率啊高企係嘛？咁啊〜AI 取代人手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越嚟越普遍係嘛？咁啊好多工序都不易啊，咁啊受影響亦都係好多市民啦，應該唔止香港嘅市民啦。咁佢國內嘅情況更加差，應該係。同埋咧，上次嗰條片我諗你有冇睇？應該我有講咧一啲香港一啲精神異常嘅人嘅行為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近來有個朋友話俾我聽咧，有個幾奇怪變態行為，有啲人咧又好中意黐得你好近咧，即係喺你後邊啊，喺你後邊或者喺你排隊等車嗰陣時候咧，咁啊黐得你好近喎，唔知佢做乜事喎，係咪啊？咁我都唔知點解佢要黐得咁埋啊，同埋可能佢個人又心急啊，咁啊等上車咁樣，黐到你差唔多好埋喺你身邊嗰度啊，咁啊同埋咪先前有一單咧，有個中年男人咧60幾歲嘅，咪坐巴士跟住隻手咁啊伸向前邊，咁啊揩中個學生妹嘅胸部咁。話呢啲都係好變態嘅行為，我覺得嚇。咁點解要做埋啲咁嘅行為咧？我唔明點解而家香港有啲咁嘅人出現咗嚇。以前如果10幾20年前嘅香港係唔會有呢啲咁嘅。